變態，佢做嗰啲嘢嗰時，佢話佢提唔起嗰啲興趣啊，佢話要嗨起身啦，佢先企得起身嚟，所以佢綁住我，不斷咁樣咬我。唔好講啦，要我唔好講啦，嗌，要我叫。唔好講啦，唔好講啦，姐姐唔好講啦，唔好講啦，姐姐唔好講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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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男人真係唔配做人。唔好講啦，姐姐唔好講啦，算數啦，呢啲嘢好唔好啊？唔好講啦，好唔好？唔好講啦吓。喂，倒數第一咪。你好啊，小燕姐姐。唔好講啦，好唔好？嗱，你哋大家又聽到噶啦。一個男人冇作佢為，有幾咁賤格啊？你哋講。一個男人冇作為，冇盡到做老公、做父親嘅責任，而且仲要個老婆喺度感受嗰啲負翻落，你仲好意思連線上來就 V 哇鬼叫，你快死落去啦！呢個哥哥封號嘅，唔好講呢個吓，唔好講呢個字啊，我真係會封啊！嗱，我想問下你啦，阿大佬，你可以揾到幾多錢啊？我想問問。你冇理我揾幾錢，反正我做，你講啊！你講到咁，係咪先？你可以揾到幾多錢啊？我一句話講你，我就揾多過你。嗱，你揾多過我，可能係你命口。喂，但唔係個個人都咁命口㗎，係咪先？揾唔到錢。喂，依家我唔係唔去揾錢喎，我都有去揾錢喎。你去搏殺啊，係嘛？咩搏殺？喂，嗰啲係只不過偶爾嘅啫，你哋就揸住嗰點嚟講。喂，邊個男人冇啲愛好㗎？你講啊！我唔相信你冇去馬個長城啦，係咪先？我對啲嘢真係冇識喎。喂，你冇識嗰個係嗰個，喂，依家你唔識馬長城，你覺得係優點咩？啊？你個優點多咯，係嘛？唔好意思，我靜咗個媽媽嘅咪嚇。有邊個男人佢叫住即老婆出嚟救世做佢啲家庭咁嘅貢獻，做乜出嚟俾你講嘅？亦即係話你亦都可以接受自己老婆出去滾啦，係咪咁嘅意思啊？佢唔係滾，佢為住家庭。唔係滾係咩啊？喂，出去同啲男人瞓覺唔係滾係咩先？你講啊！滾完一個又一個。上邊你明？嗱，等我講啦，我覺得你真係好自卑嘅喎，你又冇咁嘅命，又咁大口氣。仲話個老婆，你唔覺得你自己好自卑？係啊，我係某嗰個命，我係某嗰個西，我唔可以出去玩。阿個女有問題，你盡到父親嘅責任，你仲咁大聲話個老婆，你覺得你可唔可恥㗎你？佢冇咁嘅命，冇嗰個西，佢都噏得出嚟嘅喎。咁如果邊個有頭髮想度焫呢嘅，你見唔到佢歇斯底里嗰種喺度同你講嘢嘅咩？係歇斯底里喺度心喺度滴血咁樣去同你講嘢嘅咩？你要嗌個老婆，你應該想盡晒辦法喊佢救個女，唔係喊。你唔難受嘅咩？其實你唔心痛你嘅太太嘅咩？佢咁樣去做，我係咪第一時間我要諗到我點解我做一個男人我咁冇用？我要個老婆去受呢啲咁樣嘅委屈呢？點解我唔努力啲呢？死去擔屎我都去擔翻嚟呢？我諗辦法去乜嘢呢？去對待我自己嘅，即係點講呢？去醫我女呢？啊！同一個聲大話個老婆，你自己諗埋你死喺度大聲夾冇準喺度得個威，仲係要曝光你嘅老婆？我曝光你嘅醜行，我話俾你知，我今日咧度都喺度錄屏嘅。嗱，叉叉。嗱，我唔想同你哋咁多人講，何素霞我就同你講，依家係你自己勾搭男人，你反過嚟講我，喂，我都係個男人嚟㗎，你唔返到屋企，你唔俾我搞，係咪先？你係男人嚟嘅咩？其實我封翻你個咪啊！呢個阿夏姐，我唔覺得你做呢啲嘢係一個男人嘅行為。你搞乜鬼啫？你仲有乜嘢資格搞啊？係咪先啊？你假錢都搞唔翻嚟，你搞乜春啫？你有條嘢就唔代表你係男人嚟㗎。咁你話啦啊，嗱，你係男人，你講下啦。假如話你遇到咁樣嘅事情，你點樣去面對？你講下。假如有呢啲咁嘅行為嘅時候咧，我就兩公。乜嘢先啦？張明，我係出賣咗我自己，但係個女出事，你唔單止唔積極去湊錢，你仲將第二個女人帶翻屋企啊！帶翻嚟我哋嗰張床嗰度做埋嗰啲嘢，我唔知你仲係咪個男人嚟㗎？姐姐，咁其實你都出軌啫，你個靚仔。姐姐，就算你為咗呢啲事去做咗，即係話為咗個女去做咗呢啲嘢，其實多謝呢個美藝分析啊，唔係多謝呢個明哥。嗱，
嗱，你講到呢件事，頭先我亦都講咗啦，你做吹啊，我做15，係咪先？你唔俾我掂喎，你講啦，我係個男人嚟噶嘛，你唔俾我掂，我咪帶第二個翻嚟。我想問下你，咁你個女都唔舒服啦，你仲有心機去搞呢啲嘢嘅？喂，你咁有興致嘅你，你唔攞嚟都要揾啲女人翻嚟搞。點解你今日一定要連上嚟喺呢度講啊？嚇，個女啊就快做手術啦，你可唔可以等個女做完手術，你先至講呢啲嘢啊？可唔可以啊？唔好出聲啊！我話你，倒數第一咪，我話俾你知嚇，個女嘅手術費一定要放喺我呢度。你快死佢啦！誒，哥哥你唔好咁講，你封咗我號㗎，倒數第一咪。你之前已經將我攞嚟買藥嗰啲錢攞去還咗賭債啦。你作為我嘅客家人，你做乜咁嘅做？客家人嘅男人好有擔當，我這樣他就走啦。你現在還是客家人，啊？另外你客家人嘅名聲你都破壞了。哥哥你客家人嚟㗎，哥哥。客家人點啊？客家人嚟㗎。客家人又點啊？客家人嚟客家。俾人哋 cut 曬落去死貨！啱先嗰個爆咗粗啊，搞到我成個直播間嗰啲人咧，成個啲都要 cut 落去，只要一講嘢就 cut 啦，死貨！何數下，我話俾你知嚇，嗰個費用一定要放喺我度，要唔係個女做完手尾實之後咧，你就唔理，咁點算啊？阿小姨我同佢有呢個印章冇得救，呢個印章。呢個廢柴啊！你阿Eileen啊，咁樣我會封號㗎，我真係要 cut 落去。嗱，你冇能力冇本事就唔好喺度阿芝阿莊你老。Eileen唔好啊，你可以用其他啲形容詞啊，如果唔係嘅話，佢封落去啊，封落去。我講兩句先啊，Eileen。係。你叫佢呢個富貴啦。你哋知唔知啊？佢之前已經將我攞嚟買藥嗰啲錢，你還咗賭債啦，係我俾我女買藥㗎。佢今次叫我俾錢，佢冇可能㗎，我唔會再相信佢㗎啦。阿姐姐你咁樣啦，嗱，我唔同你老公講啦，同你講啦。你第一個你關注阿小賢姐姐先，第二個你睇下有咩辦法可以尋求到更多可以幫到個女嘅嗰啲機構。嗱，等先。你係咪教佢揾咁多個男人啊？哥哥你唔好喺度亂笠啦，而家大家都係為咗你個老婆。俾我講一句好冇？嗱，你話你老婆做初一，你做15，你出去玩，你喺嗰個女人身上揾錢啦，扮賊。等我講兩句啦，你依家呢個女嘅，你可以去嗰個咩水滴嗰個咩巢嗰度啊，你有嗰啲資料你可以上傳嘅，呢個係最快嘅。你好啊，呢個回收廢品你好。聽到我講嘢。你讓我上去啊？你回收嗰隻廢品先啦，你呢個回收廢品啊。聽到我講嘢，小燕。佢廢品都可以回收啊，佢唔可以啊，人道毀滅啦。嗱，我就冇你啲人咁賤格啦，靠出賣自己肉體揾錢。你收聲啦！你出賣肉體人哋都揾唔到錢啦，廢柴！呢個11度空間唔好講呢兩個字，如果唔係我封號㗎，我真係封㗎，拜託啊！尊重下直播間。人哋可以揾到錢翻嚟，你可以揾到錢咩？你揾個女人翻教個女人俾靠出賣自己揾啲錢翻嚟，好巴閉啦！你揾到咩？唔妥你老婆就明夠啦，等你老婆幫你個女揾個後父啦。唉，我問你啊，陳德明，我話俾你知啊，如果個女唔係咁樣啊，我真係唔想同你過噶啦。係咁都唔好同佢過啦，好心你。嗱，過乜鬼啊，姐姐？我想同你講，你有老公，你哋知唔知啊？你冇老公，你仲輕鬆啲。我除咗生我個女嗰時，嗰個費用係我老公出嘅。我老公真係冇對我同個女負責任過。佢唔係喺出面打麻雀，就係同嗰啲豬朋狗友去嗰度食，去嗰度飲。翻到屋企啊，講佢幾句啊，佢就對我喐手，真唔死。你唔好講啊！好，我撇先啦，我而家我爆粗啊，俾其他人上嚟啦。係啊，如果火滾嘅時候咧，要適當落下去調整下情緒再上嚟，如果唔係真係瘋㗎。唔係，而家到我講未啊？我都話呢個女嘅，你而家可以去揾嗰個咩水滴嗰個咩巢我有啊，嗰做啊，個係好快嗰個我已經搞咗㗎啦，靚仔。呢個你唔使公開個名啊，如果為咗你自己嘅私隱啊。好。係
係你可以用嗰個去，同埋咧你可以去尋求婦聯嘅幫助。你吹，你嗰位佢，因為佢依家呢個男嘅話，佢有加乜嘢嘅話咧，加乜嘢報嘅話，你可以去尋求幫助嘅。呢個係最，你唔好指望佢攞錢翻嚟。你有意見你就同人哋離婚，你冇打咩女人啫？你打女人都唔係男人嚟嘅。姐姐，你係農村嘅定係城鎮之類嗰啲㗎？照講啊，你匿名嘅，冇人知道你邊度。即係農村定係城鎮之類嗰啲㗎？因為農村嘅話咧，你可以嗱，農村你先揾村婦，嗌村婦嗰度睇下有咩更好嘅辦法幫你解決得到。即係呢啲咁嘅情況，我唔相信村婦唔會幫手，會㗎。我係廣西㗎，農村㗎，屋企係農村㗎。邊度都一樣嘅，其實好多村婦都會有呢啲渠道，佢會有上一級咁樣上嘅。你老婆有意見可以離婚，你打女人咩男人？唔打女人，喂，大佬，佢出去同人哋瞓喎，佢出去同人哋瞓，我打佢又點啊？阿哥哥，我又問你啦，咁如果係咁樣嘅，咪唔同你喺埋一齊咯？你好巴閉，好鳩屎啊，係咪啊？你自己作為一個男人，養咗幾廿歲啦，連個老婆、連個女你都照顧唔到，要你嚟做乜嘢啫？係咪食濕米？係咪嘥米啫？既然嘥咗咁多米嘅，咁你咪揾個下一個咯。你咪放翻人哋咧喺度鳩屎埋報紙。你冇要佢係啦，係咪咁啊，小遠？咁咪就係咯。啱啱你使乜同佢傾嘅？你冇要佢啦，你佢咁賤格，你仲要做乜鬼啫？佢企住佢啊！你仲要打人哋有咩用啫？你算咩男人？唔要啦，唔要人分咯，帶住你個女走人咯，走咪走咯，收架喺度。喂，陳生喺度獻世啊！你今日連上去直播間，呢個唔係你個女嚟嘅咩？帶住你個女走人，我問你一句，你唔係做老豆嘅咩？你唔覺得會有天收嘅咩？你以後你覺得你仲有細佬哥生咩？如果係咁樣，你咁樣虧待呢個女嘅，佢覺得佢有能力，佢咪養咯。咁你都有能力㗎，你有手有腳，係咪先？你再唔得嘅咪嫁腰子咯。個個話我冇能力冇鬼用㗎。係咪先？個個都話我冇能力，唔係男人啦。咁你哋咪咁你係咪一個男人咧？我問你啦，契哥，叫你一聲契哥咧，唔叫你契弟咧，你有冇能力啊？人哋出賣肉體都可以，你以為都可以。係啦，大家叫佢出賣肉體去養呢個女啦，好唔好？我唔同你哋講啦。你以為話你老婆同你離婚，咁嘅人都有嘅，你話死唔死？你以為你老婆同你離婚，你就可以撇得甩嗰啲責任㗎？你真係諗得太天真啦！我問你有冇媽生嘅啫？人哋出賣肉體為個女好，咁你可唔可以出賣肉體為個女好啫？努力啲啊！出賣肉體為個女好，你哋嘅三觀真係好正啊！我好佩服你哋啊！係啊，姐姐，出賣肉體係為個女好。同你老公咁係點為佢好啊？我知道佢冇邊界感，佢喺道德上邊咧佢係錯嘅，但喺人即係點講咧？法律不外乎人情，咁你自己都唔配做一個老豆係咪？站喺個母親嗰個角度而言，如果係你，我話俾你知個女係咁樣嘅，佢叫你食屎你都願意食嘅啦。老實講啦，你願唔願意食啊？如果你個女好翻嘅，我咁樣同你講啦，你一個月俾1萬蚊你個老婆，用佢出軌，你講得強？我問你啊，個小朋友有將呢啲咁樣嘅事啊，我問你一句話，阿契哥，如果你個女嗱，你個女而家有咁樣嘅事啦，人哋話你食咗一嚿屎，佢會好翻嘅，你食唔食啊，哥哥？我個女有咁樣嘅事情，我唔知道係咪嗰個何素霞佢搞嗰啲嘅報應，我話你知係咪佢出嚟搞嘢翻嚟嘅？我女本嚟健健康康嘅人。咁啦，其實你呢個咁嘅阿姐姐，其實你係你基因唔好啊！我基因冇問題，係佢何素霞嘅呢種行為出嚟都係，仲有咩辦法啫？阿姐姐，人哋係你個女有事之後，人哋冇辦法，人哋去做咗呢啲嘢啊！咁你點預測啊，契哥？佢講啫，我點知佢之前揾過幾個麻粒佬啊？咁你唔中意你就同人哋離婚。咁你同佢拜拜好過啦，我都唔知點講，我講呢個嘢又彈槍啦。叫佢帶住佢個女扯咯，留喺度中意抵死嘅真係。離婚你打死咩男人？丟架！冇要啦，你個老婆啊，係啊，我中意你冇要佢啦。你要唔要得講？你要唔要得講？你打不你就同人哋離婚，你打俾人哋算咩男人？離咪離咯！冇要佢咯，你個女人。佢而家無非就係想咁樣啫，要麼就唔想拖累自己，要麼咧就要人哋將呢啲銀紙咧俾個女做手術嗰啲銀紙俾佢。咁咪離婚係咯，反正佢大把契家樓㗎，再去陪人哋問咪有咯。你連上去直播間都咁隨便啦。鬧我贏。
但係我只不過係希望你喺個女面前，你可以有一個做阿爸嘅樣啊，可唔可以啊？個女依家都係咁樣啦，我好攰啊！我唔知點解要嫁俾你咁樣一個男人，你點鬧我都認。靚仔，你可唔可以？我女即係馬上就要做手術啦，你可唔可以有一個阿爸嘅樣啊？可唔可以啊？唔好喺佢面前同我嘈啊！靚仔，係啊，你老婆講得啱，喺你個女面前就得俾佢有模有樣俾佢睇，佢個心就會病就好啲。等我睇你媽又同你阿爸又咁樣，個心情病又加重，你睇下點收科啊？你自己話咯。而家你喺我個女面前話我喺出邊賣啊，知唔知啊？係啊，你唔好咁樣啦，哥哥，你會報應嘅，你知唔知啊？你都想你個女舒服啲㗎，你自己冇錢嘅，你咪由得你老婆咯，係咪啊？你唔好當佢老婆咪咯。我亦都同你講，何素霞，你咪下下喺我面前講個女點樣點樣，你要喺個女面前冇丟架嘅話，自己就冇做咁賤格嘅事情。佢做呢啲嘢，你個女唔知㗎，而家你喺佢面前扮得咁樣，你個女知㗎。哦，你揾到個錢翻嚟咩？女唔知就當冇發生過啊！喂，今日你揾到錢翻嚟咩？我問你啊，你揾到幾多錢翻嚟醫？姐姐，我想知道你家婆啊，佢哋同埋你老爺嗰啲係咪喺度嘅？其實佢哋咩意見嘅？冇咗老爺啊，家婆依家就係幫我帶一下我個女。你老公有冇碌㗎？我個女確咗診之後，佢就係俾嗰3000蚊我。喂，靚女，你呢個老公有冇碌嘅？有冇咩即係佢農村裏面有冇嗰啲碌嘅？有冇嗰啲房產證嘅？有冇啲土地證嘅？唔喺我手上啊！係乜佢名下有冇先？喺我家婆手上。唔係農村嗰啲好難㗎，宅基地啊，宅基地啊，宅基地好難。宅基地係有嘅，只要有個土地證就可以。有，但係難。有土地證嘅，你去高邊度出個證明就得㗎啦。只要證明間屋就係你老公嘅，你同佢離婚，佢全部嗰啲嘢全部變賣。我講句啊，阿小月，其實我真係唔想上嚟嘅。但我真係忍唔住啊！點講啦，阿姐姐講咁多冇用㗎。冇用啊！姐姐，你而家同你老公講任何嘢都冇用㗎，姐姐。嚟啦，你去法院起訴啦，嚟啦，真係冇用㗎。帶個女啦，帶住個女走啦，你呢個老公係冇用㗎，講乜都冇用㗎。你再嚟拗都冇用㗎，拗到今晚都冇用㗎，阿姐姐。我知。既然佢都肯同意你嚟，你就嚟啦，真係㗎。嚟咗之後，佢呢個男嘅仲要負責任㗎，唔係話佢嚟咗之後就乜嘢事都冇㗎。嚟咗之後仲要嚟咗之後要俾撫養費，仲有你個女嘅醫療費都要俾嘅。都要俾，所以我叫你去某院。你講啦，我都唔夠膽講啊！第3次彈槍啦，我已經。姐姐，你一定要去某院，將所有嘢講晒出嚟。嚟咗之後，佢要俾撫養費同埋你嘅女嘅醫藥費，佢要俾㗎。冇用啊！姐姐再講落去都冇用啦，我真係唔想上嚟嘅。目前先搞掂個女先啦，後邊嗰啲係可以，但係會好麻煩、好繁瑣。先搞掂個女姐姐。而家個廠長肯借15萬。依家第一件事就係，就係我個女做咗手術之後呢啲事，我再同佢計。係冇錯，先搞掂個女先。得啦，何素霞，你巴閉啦嚇，一幫人喺度撐你。嗱，小丸，我亦都唔同你講咁多啦，我目的達到啦。你死㗎，叫我小丸喎，你叫我小丸姐姐得唔得㗎？小丸你個目的好失敗啊，哥哥依家個撐你哋覺得呢個何素霞嘅呢個醜唔醜啊？其實大家都覺得佢啱係嘛？咁好啊，我冇嘢同你哋講啦。你哋咁撐佢啊嘛，覺得佢去同人瞓覺都係啱嘅。咁你哋咪同佢講咯。依家咪同佢講咯，落去咯，咁就我落咪落咯。拜拜。唔送，我而家教你老婆點。佢真係走咗喎，真係走咗喎。唔緊要，佢喺度低唔緊要啊，字㗎咋。佢唔緊要㗎，佢離婚嘅話。唔係啊，嗱，我講一句，佢連上嚟係攞錢嘅啫嘛，講咁耐做咩？佢連上嚟就係攞錢嘅啫。佢真係走咗落去喎，嗰個死仔喎。佢還嗰啲咩？呢個男嘅連上嚟得一種目的嘅啫，佢係攞錢嘅。佢阿媽依家叫佢同我離婚。哦，佢媽都叫啊！佢哋都講係我個基因唔好，佢亦都帶第2個女人翻嚟。佢哋話
即係希望可以生一個基因好啲嘅，唔好好似我個女咁樣。姐姐你聽我講啦，你聽我講啦，其實阿平常心講都係啱嘅，但係咧你呢個過程咧，你要起訴佢，因為你嘅小朋友咧日後可能會有好多費用，你最起碼喺法律上要佢孭翻呢部分嘅責任。即係你冇理佢有冇錢俾都好啦，咁最起碼喺個文書上邊，喺個判決書上面，佢要孭呢方面嘅責任。好，唔係啊，你而家唔好走啊！你聽我講啦，因為呢個證據，你聽埋我講先，因為呢個證據係俾你個女睇，你係有一個好好嘅媽咪。你個老豆真係個鬼嚟嘅。多謝你哋。嗱，阿姐姐，你平靜少少情緒，平復少少先，因為我真係要封嘅第三次彈槍啦。你關注阿小圓姐姐啦，你到時有啲乜嘢嘅話，你或者需要咩幫助嘅話，或者講講啦，好冇？我等下阿姐姐，你關注我等下送一份雙黃俾你，我送一份蟲草俾你。好多謝你，小圓姐姐。你可以煲俾你個女食。阿平常心講得係啱噶。但係你一定要如果你唔離開，你會俾佢打死㗎。你唔單止你唔單止你要孭你女嘅責任，你仲要孭埋佢嘅責任，係咪啊？我知。我等我個女做完手術之後，我再理呢啲事。我而家我真係冇嗰個心機啊。唔係啊，你而家去借嘅都係夫妻嘅共同財產嚟嘅。小圓，我問下你知唔知有啲咩相關嘅部門係可以即係對佢呢對母女進行一個援助嘅？你知唔知啊？中咩籌咯？就係咁樣就冇噶啦。政府啊，冇噶，紅十字啊，佢哋廣西嘅點同我哋啊？紅十字可以有筆都唔高噶，唔多噶。嗱，你聽我講，你早走早着啦，因為你會俾佢打死嘅，你仲會俾佢剝削死嘅，你會俾佢剝削死嘅，你知唔知啊？我話俾你聽啦，你有個咁嘅女喺度係咪？你有個成身病嘅女，你仲要俾佢剝削，你諗下你幾凄涼係嘛？雪上加霜。你等下關注我送一份雙黃，送一份蟲草俾你，你煲俾你個女，如果你願意嘅，唔介意嘅。好多謝你啊，小圓姐姐，真係好多謝你。你記得關注小圓姐姐啦嚇，有啲乜嘢你可以講㗎，你可以上嚟講都得㗎。多謝你哋，真係好多謝。冇錯。我話俾你聽，我哋唔會歧視你嘅，我哋係十分覺得你係一個好偉大嘅母親，我哋係一毫子都唔會歧視你嘅，你唔需要咁，因為我真係覺得你係一個好偉大嘅母親，你唔需要同埋一邊嘅人哋點睇，咪由得佢點睇咯，係咪啊？佢啲咁嘅娘餅係咪？你同佢計較啲乜嘢嚟嘅啫？係咪先？自己個女唔夠係嘛？仲要話你？自己連自己嘅親生女都唔夠啊！呢啲人真係要俾社會上面退氣嘅，話俾你聽啦，佢一定會遭報應嘅。仲話佢基因好，生第一生嗰啲唔知咩3尖8角出嚟，又冇話詛咒佢啊！親生女都唔夠啊，真係。其實我之前我真係今日好多謝你哋。其實我之前我哋直播間都有一個係咁樣嘅，你冇聽過一針見血？我之前重複講嘅，有好多人聽過呢個爸爸咧，呢個患 can 嘅女仔連咗上嚟，哭住話要揾翻佢嘅爸爸，想見佢最後一面都見唔到，呢個爸爸唔願意。不過呢個男人仲揸過佢爸爸。佢哭住上嚟嘅，後尾走咗啦個女仔。我哋直播間有好多人咧，關注咗嗰個女仔，然之後捐咗，因為佢媽咪亦都有肝 can 嘅。咁唔係肝硬化，佢自己係我都唔知道，佢係喺疫情嘅時候，好就咁樣去留咗入嚟。然之後咧，佢叫我打咗個電話俾佢爸爸，佢話佢自己係外地人嚟嘅。佢打咗佢聽咗佢爸爸嘅嗰個詞語之後咧，佢一直哭泣喺我直播間，我自己都難受到半死。最後咧捱唔到冇耐咧，佢就走咗呢個女仔。我話俾你聽啦，其實你唔好當呢個世界上每一個人都係人，有啲人咧佢係生得係咁嘅人樣，佢根本都唔係人，所以嘅話你就要即係點講咧？即係當你遇到啲咁嘅人嘅，放寬自己嘅心境咯，真係嘅。係啊，你又唔好去太計較，你真係嘅。如果你成日去計較呢啲嘢，你自己嘅真係好容易都會得病嘅，真係嘅。你就當自己係一個劫，當自己一個劫去渡咗佢就算啦。真係嘅，費事影響心情啊！不過如果你話當時嗰個妹妹連上嚟，佢話佢要見佢老豆最後一面嘅話，唉呢啲我因為佢得10幾歲，我都唔知點樣同佢講，我都唔識講。唔係嗰個女仔應該有18、19歲啦，係咪啊？嗰個女仔叫咩名啊？忘記咗啦。有人話俾我知啊，佢仲開埋視頻嘅，好似係走咗啦，係咪？走咗啦，係咪啊？走咗啦。係我直播間嘅粉絲話俾我知佢走咗。小圓姐姐啊，
咁呢個唔好講啦，呢個係啊，樂樂啊，唔好講啦，呢個媽媽唔好，對唔住啊，對唔住啊，呢個媽媽你落去先啦，因為呢個會影響你，搞到你崩潰。唔好意思啊，多謝你哋啊，真係。我相信會好嘅，你個女兒會好嘅，因為當時樂樂係唔同嘅，樂樂到時候佢當時唔得噶啦。多謝借你吉言，我希望我個女做手術成功，以後唔好再復發，我唔可以冇咗佢嘅。多謝直播間咁多人，多謝你哋。你有咩到時你有咩困難，你連上嚟啦，好冇？你連上嚟啦。你記得關注小賢姐姐啦嚇。係啦，你關注咯。好嘅。好，拜拜。拜拜，祝你越嚟越好啦嚇。好啊，揾首甜少少嘅歌俾你，好唔好啊？好啊。希望你越嚟越好啊，好唔好啊？我估計咧，今日呢個故事咧，應該係聽哭咗一個萬人嘅母親嘅直播間，我相信係啊，係咪啊？阿梁仔啊，幫我發個福袋啊！所以我哋人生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咧，有冇人買雙黃先啊？如果有人要雙黃嘅，我都話趁年輕嘅時候，趁我哋仲冇大病大痛嘅時候，我哋你哋要唔要啊？要嘅話，我送多一份雙黃粉啦。我將我手上所剩嘅雙黃粉賣到送晒為止，我就唔送啦。如果你哋直播間嘅朋友仔而家還在安好嘅，你哋想預防一啲乜嘢嘅，我哋呢有628蚊嘅雙黃，呢盒雙黃呢可以飲3個月噶啦，因為一個雙黃呢1個星期可以飲2次。我會送一盒靈芝孢子粉俾你哋，直到送晒為止今日。如果送得晒嘅就送完佢，送唔晒嘅就算數啦。賣完我就唔買啦。一個雙黃真係好難揾嘅。有冇人買雙黃啊？冇人買嘅，我切咗佢啊，留俾有需要嘅人啦。